歡迎嚟到一本會客室，我係新雅文化嘅編輯黃思雅 Soya。喺我身邊咧係親子共讀嘅專家蔡依依，蔡依依歡迎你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眼前嘅飛躍繪本系列咧？呢套系列咧其實係由香港政府文創產業發展處贊助，由創意創業會主辦嘅香港繪本支援計劃，支援嘅8位本地新進嘅插畫師咧去完成嘅一套無字繪本嚟嘅。蔡依依有冇同小朋友去閱讀過無字繪本呢個讀物咧？有，我經常都同小朋友睇一啲無字書嘅，我都成日講啦，呢啲唔止係無字書啊，仲係無字天書添。你覺得呢啲無字天書有咩魅力可以吸引你同小朋友去閱讀咧？嗱，最主要咧，其實咧，佢係圖畫豐富啦，完全冇文字啦，咁即係我哋冇文字嘅負擔啦。但係透過佢嘅圖畫咧，我哋可以陪小朋友咧進入想像嘅世界啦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咧一路去追蹤故事嘅發展，甚至可以培養佢嘅表達能力。因為當你同小朋友一齊睇無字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有好多嘅線索咧，令到個小朋友咧好想用佢嘅説話咧嚟去講出佢嘅感受嘅。冇錯，喺圖畫與圖畫之間，如果佢哋想有組織咁樣去表達個故事嘅話咧，佢哋咧都要用一個好好嘅觀察力同埋佢哋嘅邏輯推理能力咧，先可以組織到成個故事嘅來龍去脈嘅。冇錯啦。咁既然係咁，今日我哋就嚟逐一講一講我哋以下呢8本嘅無字繪本究竟個內容係乜嘢啦。咁我哋接住落嚟就講下《畫的一生》呢一本繪本啦。你知唔知作者係邊個啊？作者梗係知道啦，佢就係姜志傑老師啦。姜志傑老師咧係一個好出名嘅本地漫畫家嚟嘅。咁今次咧佢就唔用漫畫嘅形式，而係用繪本嘅形式去創作喎。其實咧呢一本書嘅故事大綱咧係講緊一幅畫布，佢輾轉喺唔同嘅主人嗱，包括係畫師啦、小男孩啦、一個乞丐啦同埋富翁。畫布去到邊一度咧，都有佢唔同嘅改變嘅喎，啲佢嘅價值亦都從佢嘅經歷而改變嘅。不過最後尾咧，燒毀咗呢一幅畫布之後咧，究竟係咪可以轉化成一個新嘅創作咧？就係呢一本故事書裏邊，我哋好想睇到噶啦。咁呢本書嘅畫風咧，嗰啲線條都好細緻啦，咁亦都係充滿住細節嘅，營造出呢個畫布旅程嗰種生動嘅層次。係啊，不如我哋嚟傾下呢一本書嘅精彩嘅地方啊。好啊。其實呢本書咧我都睇咗好多次嘅，亦都同好多小朋友咧去分享過呢一本書。重點咧就係嗰幅畫布啦。嗱，Soya，我哋咧睇到呢一幅畫布啦，其實畫布比喻緊啲咩嘅價值咧？其實個價值就係一幅畫咯。冇錯，冇錯咧。咁所以其實咧呢一本書裏邊咧，我哋見到呢一個畫布咧喺唔同人嘅手上咧，就呈現咗唔同嘅風格，亦都有一種創新，同埋佢輾轉俾我睇到咧乜嘢係生生不息嘅信念啊！咁嗱，我哋一齊睇呢一本書嘅時候咧，你有冇發現咧？一開始個畫師去買呢一幅畫布嘅時候，畫布係點㗎？Soya？係咪白雪雪咧？冇錯，係咩都冇。咩都冇。咁佢咧就去咗一個懸崖嗰度咧寫生喎。咁懸崖咧就除咗有山有水之外咧，當然就有好多嘅動物啦。其中咧就係好多嘅雀仔。咁你知啊，雀仔就隨時都可以便嘅。咁啊點知呢個畫布咧就係喺畫家寫生嘅時候幾錯愕嘅鏡頭，就係佢個 boo 咧就跌咗落個畫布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你估小朋友笑唔笑咧？小朋友梗係好中意呢啲相關於屎尿屁嘅話題，係最喜歡㗎啦。所以我相信咧，小朋友都會追蹤住呢一幅畫布啊，究竟點樣去處理啦？咁當然啦，畫師咧畫咗呢一幅畫布嘅時候咧，佢冇將啲 boo 咧就係抹掉咗佢喎，反而咧佢咧覺得呢個可能先至係賣點。咁當然啦，喺佢去賣出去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亦都唔係話十分之成功。問題嚟啦，有一個細路仔，呢個小男孩咧就情有獨鍾噃。係。佢點啊？佢咧就用麵包咧就同呢個畫師咧竟然交換咗呢塊畫布。嗱，呢一本故事書咧，我哋同小朋友共讀嘅時候咧，最精彩嘅地方咧就係呢個男仔啦，即係買呢幅畫布嘅男仔啦，佢有好多嘅奇思異想。佢喺幅畫布裏邊咧，佢可以畫恐龍啦，佢想畫大鯨魚啦，畫雀仔啦，甚至畫超人啦。咁所以咧，當佢一路揮灑自如去畫嘅時候咧，佢嘅創作越嚟越爆發。
不過喺呢個時候問題出現啦，佢整到屋企亂七八糟啊！咁邊個好生氣啊？梗係佢阿媽啦，要負責執嘢嗰個，梗係嬲啦。冇錯啦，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，媽媽就一氣之下咧就將佢嘅畫布咧就掉咗落去垃圾堆喎。掉咗佢垃圾堆之後咧，就有一個拾荒者就執咗翻嚟。咁但係咧，呢個拾荒者咧就唔係用佢嘅畫布嚟畫畫喎，佢就用佢嘅畫布咧嚟墊住咧佢去乞丐嘅時候嗰個行乞嗰個缽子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好想同家長講啦，當你同細路仔去共讀呢一本書，去到呢一個畫面，我哋不如一齊嚟進入呢一啲嘅圖畫，去揾翻究竟呢個畫布跟住落嚟有啲乜嘢嘅遭遇啦。嗱，我哋睇到呢一度咧，其實咧就好想同家長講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啊。原來咧呢一幅畫布咧帶俾我哋嘅家長咧，有唔同嘅角度去同我哋嘅小朋友去分享呢一幅畫布嘅經歷。當你一路分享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會睇到咧係一個命運嘅轉變。冇人諗過最後尾呢一幅畫布已經唔係全一個畫布，亦都冇諗過呢一幅畫布係咁值錢，去到一個大富翁嘅手上咧係好貴嘅。好啦，到最後，其實呢一幅畫布係一個小女孩喺個背囊裏邊嘅一個飾物，係咪有價值咧？對於小女孩嚟講，係咪好重要咧？我建議各位家長咧，你讀完呢一本畫的一生，你可以賦予呢一幅畫嘅生命之餘，你可以鼓勵你嘅小朋友攞出佢嘅畫紙去創作一幅佢獨一無二嘅畫。